One on the Pole 編劇刁時。第一幕第一場教堂外，個畫面投射出席婚禮嘉賓所拍攝嘅 Instagram Story， 內容都係圍繞住婚禮同埋教堂作主題。Theo 站在教堂門前，一面漠然咁樣睇住呢個歡騰嘅情況。林牧師上站喺 Theo 身後，同佢一齊睇住教堂門外嘅情況。又會自己一個企喺度嘅？林牧師，你哋傾完啦？係啊，咁我安排大家入去坐啊。唔使咁急住。新娘話佢要補下妝先。哦，你唔趕時間啊嘛？唔趕。真係唔好意思嘅。今日好多謝你抽時間過嚟。唔好咁講，係我多謝你請我嚟幫手就真。而家會搞婚禮嘅人實在係唔多，我都好少有機會出席，都唔好講話主持呢個婚禮。聽講新娘嘅夢想係可以着住套婚紗喺教堂入邊結婚。係，但係 Jacqueline 好似唔係基督徒，反而 Jason 就有受洗。係啊，就係咁樣先 book 到呢間咁靚嘅教堂，去實現佢老婆嘅夢想。睇嚟呢一個係現代基督徒唯一嘅福利啊！當然唔係咁講。放心 ，Jason 咧佢又託你要揾我去呢一個學校教牧嚟主持呢個婚禮，其實我就估到係呢個情況㗎啦。其實佢係中一嘅時候俾李牧師帶入教會受洗嘅，所以原本係想請李牧師嘅，只係真係好可惜。李牧師佢將自己嘅一生都奉獻俾上主，向新生學子傳揚基督嘅精神。佢嘅魄力實在係叫我要值得學習啊！佢的確好好。但係你呢？你當年冇俾李牧師帶去受洗咩？當然有。但係我睇翻你條入職嗰張 form，好似唔見你有受洗嘅資料喎。當時有安排過，只係受洗嗰日我病得好嚴重，所以冇出門口。咁唔做好做翻？可能李牧師忙得滯啦，所以就依家再冇機會啦。牧師其實只不過係一個媒介嚟嘅啫。有冇諗過其實你而家可以翻嚟教書，係因為你蒙受主耶穌基督嘅恩召，想彌補翻你讀書嗰陣時嘅遺憾啊？原來係咁。記得要登記翻啊！對你將來嚟講好重要㗎。至少起碼你結婚嗰陣時可以有多幾間教堂俾你同新娘揀啊嘛。我都冇諗到呢一層添。你唔好介意我咁直接啊，女 Sir。你應該有女朋友㗎啦，嗬？之前有。哦，唔緊要，你咁好條件，好快就會識到心儀嘅另一半㗎啦。承你貴言。如果你到時要揾牧師主持婚禮，記得揾我啊！當然。林牧師同埋 Theo 睇住教堂外熱鬧嘅氣氛。明明結婚係一件咁幸福嘅事，但係點解現今社會會有咁多人寧願一直拍拖都唔結婚呢？有幾多人有信心可以搞到場咁大規模嘅婚禮啊？我頭先呢幫 Jason 同埋 Jacqueline 輔導嘅時候都有講到，其實婚姻真正嘅重要嘅地方唔係呢場婚禮，而係佢代表住夫妻之間嘅承諾同埋忠誠，係信仰、情感同埋生活上嘅互相扶持啊！我諗呢點係好多情侶所追求嘅目標，但係可能佢哋覺得唔需要法律或者儀式去確立呢層關係。咁你呢？你都係咁諗？我覺得可以俾法律去承認呢段關係係重要嘅，因為佢代表住社會係認同呢一對情人嘅地位，同時對佢哋都係一種保障。而家好多人呢，其實都係咁樣鼓吹大家㗎，就好似而家啲人話要爭取嗰個同性婚姻平權，其實都係將結婚睇成得到政府或者社會一啲福利嘅手段。但係其實比起攞取，我哋更加應該要重視嘅係給予啊！婚姻應該係為咗建立家族、生兒育女，將我哋嘅信仰同埋道德嘅價值觀傳承落去俾下一代，令到我哋人類嘅社會、上帝嘅恩典可以繼續延續落去。如果假如同性婚姻真係合法化，同性伴侶又可唔可以做到我啱啱先講嘅嘢呢？當然係唔得啦。我明白牧師你嘅講法，不過啲人可能未必咁諗。所以我話而家嘅人實在太自大啦，用盡一切嘅方法去挑戰神。最早講嘅係墮胎同埋安樂死，然後就講到同性戀，
到而家喺外國，甚至係男女呢一個二元嘅概念都要質疑。明明神一開始要創造呢個世界係幾咁單純同埋美好，作為神蒙召神恩召嘅人，我哋實在係要好好咁樣保護呢個地方，絕對唔可以俾佢列出一個缺口啊！咁啊，真係任重而道遠啦。所以我真係好欣賞而家會下定決心喺上主嘅見證之下結為夫妻嘅情侶，佢哋對我哋嚟講係有重大嘅意義。執事上，唔好意思，你哋只係 book 到11點，我哋之後仲有另一對新人要行禮，所以你哋要盡快開始。睇嚟係我太悲觀啦。但係新娘方面，我哋已經通知咗佢哋，麻煩你哋都盡快請啲賓客入座。唔好意思啊，林牧師，我要去。你去忙啦，我哋返到學校先再交流。林牧師及執事下 Tio 開始安排賓客入座。歡迎晒各位嚟觀禮嘅親朋好友，你哋依家咧可以入座㗎啦。Jason 同埋 Jacqueline 咧，佢哋冇特別安排座位，但係請大家入到去坐密少少，聽實啲。一身穿着女裝嘅男士正與教堂執事發生爭執，後台傳人兩人爭吵嘅聲音。你唔可以入去。我只係嚟出席我朋友嘅婚禮。穿着如婚紗般白色長裙，手持輕簡拍攝器材嘅自拍嘅 Sarah 走到舞台，後方跟住嘅係教堂執事。但我唔認為你尊重呢個場合。點解啊？俾個解釋我。請你將佢收起。點解啊？新人已經安排咗專業攝影師負責拍片，你冇被授權錄影。我只係要拍我 Sarah 出席朋友嘅 vlog。你而家答翻個問題先啦。點解你唔俾我入教堂觀禮？你俾個合理嘅解釋我。Tio 講上。請問發生咩事啊？你哋有人嚟就啱。呢位先生冇請帖，不請自來。我 WhatsApp 就收到 invitation message。我諗你都明㗎，着到咁樣出席喺我哋教堂所舉辦嘅婚禮，我認為咁樣係對我哋好唔尊重。依家係我同你講緊嘢，唔該你望翻住我。你嘅意思係因為我着到咁，所以我就唔可以入去？婚姻係喺教堂舉行，係莊嚴而神聖嘅，當然啦。不容任何人涉足。乜依家除咗結婚，連觀禮都唔俾？我諗呢位先生嘅事情交翻俾你處理。執事下。你咪走住，我要求你俾個合理嘅解釋我。放心，佢交俾我幫你處理。咁依家我真係入得去？請問你係男家定係女家嘅朋友？男家。頭先你話有收到 invitation message，我可唔可以睇下？當然可以啊。Sarah 將手機嘅信息遞俾 Tio 察看。呢個 group，你係 Alex？認我唔到？你，我真係估你唔到啊！估唔到我會嚟，定估唔到我會咁樣嚟 Both。Jason 結婚，我當然要着得靚啲嚟恭賀佢啦。當然，咁所以我坐邊？男左女右？但係真係咁講啊 ！Jason 喺個 group 度問嘅時候，你唔留名嘅？佢嗰張 guest list 冇你個名啊！佢差唔多成年之前問嘅，我點會知今日有冇公開？你依家喺邊間 media 度做啊？定係自己做 YouTuber 自媒體？呢啲都係興趣，我依家都係做表演多。咩表演啊 drag show 加埋 pole dance，哇！有冇話邊度 show 多？多數都係間 pub 叫 Kings and Queens，有時啲 hotel 搞嘅 pride event 都會請我去表演。I see。你都可以嚟睇我表演啊，或者揾咗我 YouTube channel 先，同埋 IG，你打 XYRA 就會見到。教堂內傳出林牧師嘅聲音。我哋齊集喺呢一座聖殿，為要見證住一位新人嘅婚約。唔傾咁多住啊，我依家入去。你等我一陣啊，等我睇下揾唔揾到你個 channel。Tio 拎出手機搜尋 YouTube channel。創造天地萬物嘅上主，按住自己嘅形象造男造女，男女通過恒久嘅婚姻令身心靈結合，使我哋可以獲取由上主得嚟嘅喜悅同埋福分。哇！有成30幾 K followers 喎，出咗唔少片喎。大多數都係啲生活啊，同埋出 show 時候拍嘅科，另外仲有啲採訪啦。我之前以為你真係柔軟度高啫，估唔到跳起舞上嚟都咁索。嚟緊仲會租間 studio 嚟教 pole dance，你識人有興趣嘅話，介紹俾我啊。當然，好啦，我哋遲啲再傾啦。無論時代點樣變，每一個人都必須尊重由上主所賜嘅婚姻，以負責同埋嚴肅嘅態度正視婚姻嘅盟約，堅守婚姻嘅價值。咁耐冇見，不如我哋留喺度傾多陣啦，當聚下舊。陣間先啦。佢哋開始咗㗎啦。
如果你依家再打開門衝入去，就真係唔尊重個場合。假假地你都係半個公眾人物，係咪先？你根本就冇諗住俾我入去。話晒係人哋地方， Sarah 想唔理 Tio， 但 Tio 阻住 Sarah。Sarah 揮開 Tio。一係咁，我哋一齊喺度等佢哋完咗先後出嚟，你咪可以親口恭喜佢。你覺得我嚟真係想恭喜佢咩？我就諗，你冇理由會嚟 Jason 嘅婚禮。如果我入到去嘅話，我都唔介意睇下有邊請人會肯同佢結婚。佢同中學嘅時候唔同，佢變咗好多㗎啦。佢同老婆講嘢都陰聲細氣。佢喺啲女面前不嬲都係咁。人嘅本質係唔會變，個格本身係好就係好，衰就係衰，只係睇下佢夠唔夠膽認自己係個仆街。但係咁你呢？你自己都變咗好多。你覺得我真係變咗？喺今日嘅結婚典禮過後，一對新人即將要開展人生嘅另一階段。我哋喺分享佢哋嘅喜樂之餘，更加應該祈求上主賜福同埋引領一對新人，成全上主嘅旨意，並喺聖靈嘅引領之中，得享豐盛嘅生命。唔緊要，算數，係少啲，但我攞到自己想要嘅嘢就得。你係為咗啲咩而嚟？你 follow 我嘅 channel 咪知咯。過咗咁多年，你唔係依家先想搞翻佢轉頭啊？ Tio，你幫我祝福 Jason 啦。始終唔係個個都可以結婚，叫佢好好珍惜呢件好多人投資不得嘅事。Sarah 下。第三場，一間基督教中學嘅醫療室內，穿着體育服嘅 Selina 坐喺床上，佢嘅手踭同膝蓋都係擦傷嘅傷口。嗱，可能有啲乸㗎，你忍下，都未掂到。但我都痛。實係啦，擦到損晒。 Tio 將棉花攏喺 Selina 膝蓋嘅傷口上。啊，女 Sir，你温柔啲，慢慢嚟，我痛啊！誒得啦，得，我細力啲。你啊，同我合翻埋把口，唔好亂咁叫。你驚啊？驚咩啊？驚你會俾人唱我同你喺呢度。我開住道門幫你處理傷口，行過嘅都見到，光明磊落，有咩好驚啊？放心，你又靚仔又高大威猛，分人雖然目獨，但都殘存啲幽默感，對大家又 friendly，成間學校個個都 like 你，甚至可以話依家半隊波都好似我咁，因為你大女排先在，佢哋點會亂講你壞話啊？我啊唔係驚自己，而係驚你。咁你諗多咗啦，佢哋扶咗入嚟之後，即刻跑翻出去，連1秒啊都唔想同我多接觸。咁啊，因為已經打到過晒鐘，佢哋先趕住走。得你會留喺度陪我。排球隊嘅負責老師係我，今日 on duty 嘅都係我。嗱，連我都走埋啊，仲有邊個嚟幫你處理傷口啊？即係話，如果你唔係我老師，你都唔會理我。都會，見到人受傷我就會幫手。你依家會咁同我講，係因為你 on 緊 duty。你隻手我。 Selina 手腕向上，將手遞俾 Tio。Tio 見到 Selina 手腕上嘅割痕。手踭。 Selina 將手轉過嚟，Tio 為 Selina 消毒手踭上嘅傷口。下次唔好咁救波，成個人喺地下咁磨，整損晒啲皮膚，幾無謂。如果唔係咁，我哋點會得到想要嘅嘢？我哋都想贏波㗎嘛。但係仲有其他方法，最直接嘅就係抽多啲時間嚟練波，係咪？你心痛我。我相信每個人都想自己完好無缺。到底我想唔想呢？我都唔知。咁我就會話啦，你要以上主作為你嘅典範，走上佢嘅道路。你都唔信，唔好喺度扮啦。嗱，我唔準你咁講啊！我哋呢度基督教學校嚟㗎。如果你唔係喺度畢業，你邊有機會？所以我話啦，最憎呢啲咁敏鋭嘅細路。其實你中學都已經喺度留咗6年，之後仲要喺度做多30年嘅，你唔會癲咩？做咩啊？乜你好想我走咩？都係㗎。唉，睇唔出你咁唔中意我噃。錯啦，係因為我太中意你， Selina 用手繞住 Tio 條頸。中意到如果你唔係我老師，我就可以同你發展另一段關係。馮思榮，切，開人傳朵都唔玩得嘅。唔係唔玩得，但係唔好玩超過條界。好嘅，老師。你始終仲係一個細路女啊，唔可以咁樣對一個成年男人咁樣講嘢。我唔同之前，已經過咗16歲，我大個㗎啦。我明，你之前經歷咗好多，所以比其他同學有更加多自己嘅諗法，所以我先唔想好似對其他學生咁樣由上而下去管理，而係用呢種不啲不
buddy 嘅形式同你去相處。話就話係 buddy，實情就係連 private IG 都唔俾我 follow，依家仲只係識擺個老師款出嚟，咁我本身就係你嘅老師，真係唔想做我 buddy 啦。呢個世界唔係非黑即白，點解我唔可以係一個做你老師嘅 buddy 呢？你知道我唔會同老師做到 buddy，你只可以兩個揀一個。我希望自己可以成為一個令你信任嘅大人。咁你俾我 follow 你個 IG 嗱，我唔係講緊你嗰個只會宣傳 school events 嘅假 account，咩假啊？真係㗎？你 private 嗰個你嗰個冇咩點經營。真嘅 IG 點會要經營呢？我講咗好多次，我唔會俾學生 follow。又要人信你，但你就唔肯俾啲誠意。轉頭你 follow 咗啊，其他同學個個見到就話要 at 我。唉，唔好啦，我想有 work-life balance 啊，需要一個屬於自己嘅空間。如果你真係大個呢，你應該要明白。我當然明，就好似我都有個細帳，專放啲夜晚 emo 緊、瞓唔着嘅時候所畫嘅畫同寫嘅字。個 account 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出口。真係？咁你想唔想知每當去到夜晚，得我自己一個伏喺張床上面嘅時候，我會亂咁諗啲咩？放心，我都會將呢個 account keep 到好隱秘。你係我哋學校第一個知嘅人，唔會有其他人知道你 accept 咗我。Selina 從褲袋拎出手機撳住。喂，學校唔可以用手機㗎。只要你 accept 我，就俾你睇我嘅秘密。等價交換，好應該啫。你啲傷口搞掂啦，我有嘢急住要行，你行先啦。女 Sir，我知道你同其他人唔同，你係真心咁關心我哋，所以我唔介意俾你 follow 我呢個 account。只係我都希望可以接觸到最真實嘅你。我只係想你放低老師嘅身份，用 buddy 嘅角色關心下我啫。你話過，即使你唔係老師都好，只要見到有人受傷，你就會幫手。你又好似佢哋咁呃我。如果可以，我都想將我嘅諗法 share 俾可以互相信任嘅人。你唔好話俾人知我 accept 咗你啊！冇問題。天黑晒啦，你 OK 嘅，快啲翻去啊！咁急唔通約咗女朋友？唔該你答我唔係。如果你有女朋友，我會好傷心。唔好喺度講廢話，我仲要循樓所集，你行先啦。 Tio 下 Selina 拎住自己個電話開始睇 Tio 嘅 private account。到底佢中意大波定係中意 J 腳呢？乜又係個清水 account，咩都冇嘅。第四場 Kings and Queens 嘅酒吧內，用酒吧嘅客人 IG 直播同埋 story 都被投影到舞台。畫面係 Sarah 性感而誘人嘅舞姿。Sarah 喺酒吧舞台上表演住鋼管舞，酒吧內氣氛活躍，而 Tio 則係默默咁坐喺 Micah 嘅吧台前面，一邊飲酒一邊觀賞 Sarah 嘅表演。Sarah 表演結束，投影都完結，酒吧已到夜深啦。Sarah 坐喺 Tio 旁邊 ，Micah 為 Sarah 送上一杯蘇打水同埋食物。喺現場睇你表演真係唔同啊，好正！估唔到你真係會嚟㗎，又係你自己話可以隨時嚟睇你表演嘅。諗唔到你真係咁厚面皮，真係好意思嚟揾我啫。原本係㗎，直到前日啊，見到你 post 嗰條片，條片咁爆咁多人講，你成功啦！一個 queer 想出席傳統基督教婚禮，祝福中學同學，但被拒進場。咁大嘅衝突，好好嘅 clickbait 題材啊！不過你只有所講嘅性小眾喺傳統婚姻之下受到嘅不公平待遇，先係個重點。Sarah 而家先至開始正式正視 Tio。我翻去真係有睇晒你 YouTube 啲片㗎，佢哋好 touch 到我。竟然點解啊？或者係講咗啲我本身唔知嘅嘢。咁你應該會話啲片好有知識性，或者係社會性，而唔會係感動到你。讀新聞嘅人就係會捉字蝨。人下意識用嘅字，往往都係最直接表達佢哋嘅諗法，之後嘅修訂同補充，全部都係假嘅。又唔一定嘅。係我之前跑新聞時嘅經驗。講多少少啊！我啲片有咩咁 move 到你？如果我話係因為你呢？我？你中學嗰陣時好細膽，唔夠膽喺大家面前出聲，淨係喺我耳邊講你想點，等我再幫你同大家講。但係依家嘅你好唔同，可以企到咁前去講呢啲 issues，去介紹你嘅生活。你係點做到依家咁㗎？人越大，識嘅人越多，見識多咗咯，眼界闊咗，自然就唔會好似以前細個咁樣斯斯縮縮啦。難怪，始終我哋嘅生活圈子係唔同咗。諗起以前細個，我哋真係好 friend 啊！
我哋一齊練波，一齊食飯，行街買波鞋、扭蛋。講起扭蛋咧，你記唔記得排球隊鎖匙扣嗰件事啊？對於過去嘅事有冇咩印象啊？喂，嗰陣時咧咪有部機嘅，佢係扭唔同波嘅鎖匙扣啊，有足球、籃球、羽毛球咁。喂，咁我哋啊，梗係想要排球隊嗰款啦。哇，點知我哋扭咗成部機，扭咗成嚿水啊，都係得佢一粒排球，嬲到我直接搭車出旺角嗰啲玩具鋪，逐間咁去揾，最後揾到成10點幾、11點先翻屋企。哇！我俾人鬧到咧。只要怪你自己，我以為你淨係想揾多一粒，點知你就想揾晒俾成隊波嘅人。咁我知啦，大家見到我哋個鎖匙扣咁靚，實會問我哋喺邊度買㗎嘛。既然係咁，不如當對式派晒俾大家。你當時係咁講，但依家仲係 Sure。咁我係排球隊隊長嚟嘅。I see，你的確好 proud of 你呢個身份。梗係啦，當年我哋學校排球隊廢廢地嘅，嗰時我哋日練夜練，場比賽大殺四方，最後將 A grade 衝到上 D1啊！仲係因為咁啊，嗰一年第一次唔係由嗰個田徑隊隊長拎全年最傑出運動員，激到佢死。當時都冇恭喜到你，依家冇翻。Sarah 用自己嘅酒杯敲 Tio 嘅酒杯，然後飲酒。好蠢啊！都已經成30幾歲人，仲講緊10幾歲嘅嘢。唔會啊，呢段回憶咁輝煌，俾我都會不停咁重複。可惜啊，你當時已經冇繼續打排球。每當我諗起呢段經歷，但係你唔係喺我身邊同我一齊 share 嗰啲 moment，我硬係覺得我對你唔住。對我唔住？點解啊？當你話唔玩嘅時候，其實我應該要落力拉你翻嚟咯。我唔應該由得你就咁走。其實你係咪因為咁，所以以為連我都唔中意你？你諗多咗啦。我知道自己根本就冇嗰個能力，亦唔係真心中意打排球，更加唔係一個好嘅 team player。如果你當時真係捉住我，仲要我去練波啊，我就真係只會覺得更麻煩。但係我哋唔係死黨咩？到底係幾時開始我哋唔再 friend？過咗去嘅事就唔好再講啦。所以係點解啊？係咩原因令到我哋呢10年都冇再聯絡大家？我哋之間係咪存在啲咩誤會？唔會？冇。對我嚟講，一切都好清楚啊！我記得自己俾 Jason 佢哋喺排球場拎個排球瞄住嚟省，一次過10幾粒波飛埋嚟我度，幾墟冚啊！仲有啊！你哋笑我入廁格換衫係乸型，就將我啲衫褲鞋襪偷走晒，掉出更衣室，要我着住條底褲出走廊着衫，幾好笑啊！仲有啊！贏波落金記慶功，就成隊人話杯我，唔想同個人妖食飯，要我分開同老師食。我諗翻起當時仲留喺度冇反台走人，真係想兜巴星落去。點解人可以犯賤到呢個地步？Jason 對你做嘅嘢我全部都知啊，但係我冇對你咁做過喎。唔通你係因為佢哋嘅事又憎埋我？咁樣對我唔公平。係，放心，我唔會冤枉你，因為我睇得好清楚，你真係咩都冇做。做我朋友又好，排球隊隊長都好，你只係企埋一邊，連一句聲都冇出過。所以你係怪我冇任何行動？你唔係冇行動，你冇做任何嘢都已經係一種行動。就咁啦 Tio，多謝你，我中學時嘅朋友，希望之後冇咩事咧，都唔好再變。你講得好啱啊！其實你冇變過，你由細個開始就係咁勇，可以離開大家去過自己嘅生活。但係我就冇呢個勇氣，淨係可以繼續埋佢哋堆。對唔住，如果我可以翻返去嗰時，我會企喺你前面，而唔係企喺佢哋側邊。後悔嘅説話講出嚟就好冠冕堂，實質就係 bullshit。你諗下你將來要點行到一步仲好啦。咁如果我話想再同你做朋友呢？為咩啊？想同 Alex 贖罪 ？Come on，佢放低咗啦。我想認識嘅係 Sarah。你唔需要咁樣做。Here is Sarah, a real life diva。我真係想認識可以好有自信講出呢句 slogan 嘅人。點解啊？我唔知啊，我淨係覺得咁嘅人好吸引我。第5場，舞台上投影出 Tio 朋友 IG 嘅貼文，內容都係有關結婚、考取專業資格、新婚入伙、
買車、旅遊。舞蹈教造室正中央係一節鋪，其餘各處嘅都係紙皮同埋未裝好嘅家私。Tio 同 Sarah 將最後2張服裝都放喺地上。多謝晒，好彩有你幫手咋，如果唔係咧，我都唔知要搬幾耐。拍咩戲啊？我都只係可以幫到呢啲。啲嘢係咪放喺度得㗎啦？使唔使幫你執埋佢？嗰陣先再執啦。 Tio 察看四周，呢一度幾好啊，地方夠大，仲要喺正 Kings and Queens 上面。我就係諗住咧，將依間 studio 當係我嘅 backstage，咁我就可以舒舒服服咁打扮完，再好 elegant 咁樣慢慢行落去出 show。呢個安排幾好啊！多謝。呢排見翻大家先發覺，大家都真係過得唔錯。Jason 就啱啱娶咗老婆 ，Mark 咧就考到個會計師牌，連阿 Wyatt 啊都啱啱買咗層樓。你咧，我就唔使多講，你都過得唔差。假假地都仲係個體育老師，就只係個體育老師，孭咗成個 PE panel 咁多年，冇工都有勞，但係就連個做主任仔嘅資格都冇。學校啲花生啊，你做學生嘅時候都聽唔少啦。依家咪到我成為大家嘅花生咯，個個都過得好好啊！我真係好替大家覺得開心，你都係真嘅。但係原來到頭嚟只有我唔知自己捱緊啲咩。我唔會話你係捱緊喎，我會話你係堅持。你嘅 D1 排球隊咧，仲有幾多人打緊波啊？我好耐冇打啦，但你依然係排球隊嘅 leader。點同咧？我已經唔再係一個 captain，係一個老師啦。咁唔係仲好咩？咁只會更辛苦，就好似同班細路夾時間練波咁啊！我哋之前咧就每逢星期3、5放學走去球場度集合，開網練開波、練 set 波、練交接，跟住打比賽，一路直落去到7點先走去食飯。依家咧一班就話星期1、3要補習，另外一班就話2、4要學琴，仲有班人啊話星期5、6日要去內地交流團。好啦，啲學生夾齊人練波啦，又要問學校批場，過主任、過副校、過埋校長，最後先出到張通告俾學生，帶俾啲家長簽，家長簽完㗎嘛，又要啲細路帶翻嚟學校，我收齊晒先可以齊人練波。明明已經係帶緊排球隊㗎啦 ，suppose 係我最中意嘅嘢，但係就我要逐層逐層、逐個逐個咁樣去哀佢哋配合。我裝修間 studio 唔係一樣，為咗慳錢唔請裝修公司，變相就要同每一個師傅夾。佢哋做，我又要抽時間去監工，由用料到手工全部都要睇。就咁睇，佢哋就係得幾支鋪，最多仲有光管、地板、鏡。但地板下面咧仲有泥水，牆身入面仲有水電，地板要特登去揀，連鏡都要逐間公司去揀。訂好貨之後咧，就要等安裝。到頭原來裝支鋪咧先係最簡單快捷，但咁樣都只係攰啫。我係連呢種攰都會 enjoy，始終係整緊自己嘅地方。Tio 捉住教室中嘅鋼管轉着。其實點玩啊？平時見你喺上面轉，好似好好玩。如果你只係想轉咧，就好簡單啫。嚟我教你。嗱，右手咧捉住上邊，由左手放喺同心口平行嘅地方，之後舉起左腳，用右腳做重心，想像自己一個圓規，然後左腳揈出去，轉一個圈，停。係有啲離心力。正唔正啊？唔錯。咁試下玩多個咯。夠啦夠啦。唔使驚，嗱呢個咧差唔多㗎啦，但仲好玩。我示範一次俾你睇啊，同頭先一樣，咁樣擺好先。之後今次咧左腳揈出去嘅時候咧，同右腳一齊縮起，好似坐喺張凳咁㗎。你試下。Tio 跟住 Sarah 嘅指示，但係無法縮起右腳。放膽啲，拎起隻右腳。Tio 再試一次，勉強成功。好似玩緊旋轉木馬咁啊！正咧。我原本以為咧要用手臂同埋 core hold 住，原來唔使好用力嘅啫喎。Tio 喺支鋪上面邊笑邊旋轉着，唔使諗咁多，只要將自己揈出去，就會有 inertia 送自己出去，係 inborn 喺身體嘅力，唔使特登去抵抗佢或者控制佢，順住佢去跳。Sarah 蹲喺地下拍攝。因為唔好偷影啊！ Tio 想搶 Sarah 嘅手機，兩人喺地上打鬧。
難得有個大隻型男嚟上堂，我冇理由浪費個宣傳機會㗎喎。俾我睇下。踢咗你啦！ Tio 起身睇手機，舞台投影出 Tio 舞動嘅 IG story。唔錯咧。轉得咁樣衰，哇！但係 Mika 咧秒 like 咗喎，睇嚟你笑容咧就會參到佢。邊個 Mika 啊？過唔過分啲啊？你成日喺吧台咧同佢傾得好開心㗎。哦，原來佢叫 Mika。 Tio 笑，佢咧真係好冧你㗎，成日都讚你生得高大威猛靚仔，有肌肉又有智商，有外表又有內涵。佢吹水啫。我同佢講話唔好喺我面前讚我個 friend 啊，我真係好老教。Tio 笑，依家係咪單身啊？你嘅諗諗佢。你記唔記得咧？我初戀係邊個啊？係學生會主席，我哋嘅師姐。所以咧，佢升上中六之後，費事阻住佢考試，所以我就同佢分手，再同隔離 A 班嗰個女 Happy 喺埋一齊。啲人仲因為咁樣唱話係個女 happy 叫長腳，所以冇幾耐佢就頂唔順，話要同我分手。真係陰公。我一直都只係同女仔拍拖，多謝你 highlight 個重點出嚟喎。對啲學生係要咁㗎。係嘅，老師。咁我會幫 Mika 咧打多2粒星星落去㗎啦。第6場，舞蹈教室內，伴隨住音樂，穿着運動內衣同埋短褲嘅 Selina 喺 Sarah 嘅催促下爬上鋪，但啱啱爬上鋪之後就放手跳咗落嚟啦。再嚟一次。中你係你又跳落嚟㗎嘛？線手我都唔想，我啱啱先親自幫你上咗 hand grip。咁冇力咪跌咯。只要你右手捉住上面，左手用前臂拍住支鋪，呢個動作對力嘅要求唔多。你唔係冇力上，而係你唔肯去 hold 住個動作。你哋係男人，實話唔使太用力㗎。我話唔夠力就唔夠力。 Selina，你一個後生細女，點解會填方嚟試我嘅堂啊？冇點解？咁你就唔會 take 呢個 action 啦。學 pole dance 嘅女人咧，通常得2種，一種就係本身跳開舞，或者做開其他運動嚟試下新嘢；另一種就係俾另一半飛咗，條氣唔腳，所以想變得 sexy 啲，威俾個 ex 睇。我諗過你係咪後者嘅？唔似咯。電視台有平，所以先嚟玩下，點知會咁攰啫？唉，咁我都信有師奶係會咁貪小便宜嘅。好，我問你，你同 Tio 女係咩關係？ Tio 啊，隻死嘢又真係有用喎。所以你係佢邊個？咁你又係佢邊個？你理得我？咁你又理得我哋係咩關係啊？哦，我係佢學生。學生啊，竟然！有咩咁出奇啊？我以為你年紀會再大啲。我已經答咗你，你呢？你係我師妹，你係我師兄姐，隨你啦。你係佢同學，係，唔係佢條仔。俾啲尊重，唔好條條聲。我係佢前任，我有現任朋友。切，原本係想見下佢女朋友係咩樣，點知一入到嚟見到個人妖。喂，靚妹靚妹，識唔識得尊重人啊？我仲要企喺你面前。人妖呢啲 term 咧 out 㗎啦，現代社會會稱呼我哋做學兒。識啲英文嘅咧，可以叫我哋做 queer，即係 LGBTQ plus 裡面嘅 Q。你話而家啲學校教育做得幾差？呢啲嘢全部都唔識曉。哎呀，唔記得咗你讀緊我哋間中學，咁我唔怪你。但係依家啲後生仔女唔睇電視都算啦，你睇無論睇 IG、Threads、X。度度都 follow 緊我個婚姻平台嘅 podcast，你冇理由冇見過我㗎。我真係冇。咁奇怪？可能係演算法問題。你哋依家啲中學生咧用開啲咩 code 㗎？勝過99% 中學生。OK，等我 mark 低佢先，你之後就會見到我嘅 post。好，咁你加油。都未落堂。唔緊要，抽個少少時間，號俾你。得，你仲要係我師妹，我點都要教好你。其實我只係想知多啲女上平時嘅生活，就只係咁。所以你以為你自己達成目的就可以功成身退？未免將跳 pole dance 呢樣嘢諗得太簡單。唔係呢？就算係試堂，學費都唔平。無論你係用自己儲埋嘅零用錢，定係直接攤大手板問屋企人拎錢都好，你都應該要好好上堂。但
我真係跳唔到。唔好理自己做唔做到，就問自己想唔想做。你覺得我一開始示範嘅 step 靚唔靚先？我邊有可能跳到你咁啊？我只係問你靚唔靚。你係靚，但係我唔夠力。咁你想唔想靚啊？我要幫你做到。上鋪，快！ Selina 上鋼管，喺 Sarah 嘅輔助下調整好動作。好，對腳嘅翻支鋪，痛，忍一忍，冇力啦。咪托緊你咯。嗱，上面咧左右手捉實，上身離開支鋪，用大腿夾桿，然後對腳伸出去看腳。我唔得啊！得，呢個動作咁容易，就算細路女都做到。我已經大個啦。咁做俾我睇啊！ Selina 堅持住，依度用力，然後左手鬆開放出去。我右手點會夠力啊？你試咗先。我唔得。高， Selina 將左手伸出去並成功保持姿勢。大腿夾住咧，就一定可以 hold 住成個身。然後用手托起 Selina 左胸嘅肋骨，然後身體貼住 Selina 身後，用腳調整 Selina 嘅大腿同埋上身嘅角度。望住塊鏡，記住要 keep 住呢個角度先靚。之後就你唔使再出力啦，你只係同我 hold 住呢個姿勢。Sarah 取出手機為 Selina 拍片，然後從背後推咗 Selina 一下。Selina 開始喺支鋪上面旋轉。冇嘅，隻手擘大眼，望下鏡入面嘅自己。Selina 睇中鏡中嘅自己正在旋轉，意想唔到自己正靠自身嘅力量舞動住，直至 Sarah 幫佢停落嚟，佢落地。咁就得啦，都唔得啊！大髀好痛。試堂嘅贈品，聽日送你一啲 pole kiss。 Pole kiss。我開始上堂就會話有瘀傷係好正常嘅事，嚇？會瘀？為咗令自己靚同開心而受嘅傷，都好過你對手嗰啲啊！暗燈，舞台投影出 Selina 嘅貼文，佢嘅 IG 名係 Eco Mode at Night。我細細個好中意睇小仙子，覺得佢真係又得意又靚女，仲會發夢佢可以用魔法帶住我周圍飛。但原來我根本唔使用咩魔法，就可以靠自己喺條鋪上面轉，好似喺天上面飛緊咁無拘無束。原來我自己都可以成為人哋嘅 Tinkerbell。第7場，酒吧內 Theo 坐喺吧台嘅位置，正與 Micah 傾偈。話要借花敬佛，之後佢就俾咗成扎花我，叫我用嚟整 cocktail，一支花一杯。咁咪有成99杯。個光頭佬聽到嚇到面都青晒，話飲唔到咁多杯。Sarah 就直接拉佢上嚟開咪話：多謝老細請大家飲嘢，成班人聽到幾 high 啊！咁佢可以點樣落台啊？ Sarah 想喺一邊睇住 Theo 同埋 Micah 説説笑笑嘅樣子。做咩點？焗食張單咯，佢都真係有啲料到。嚇走個光頭佬之前仲做埋單生意。咁個男人仲有冇繼續追 Sarah？冇啦，之後佢落嚟見到 Sarah 都走夾唔好。其實佢雙眼，佢根本就唔認識 Sarah。真係慘。真係慘嗰個係我啊！嗰晚真係佢嗰扎花都 shake 咗我99次。真係辛苦你啦。 Theo 睇到 Sarah 之後叫咗佢一聲。Sarah 走到 Theo 旁邊坐低。傾緊啲咩啊？咁開心，希望我冇阻到你哋啦。邊會？咪講緊你嘅嘢咯。佢頭先 Micah 話原來你係呢度嘅老闆啊！你之前冇同我講嘅。不過你平時咧冇咁多爹嘅。你哋咁 friend，我以為 Theo 知你之前嘅事。係咪驚我叫你請飲酒先？間級咧唔係我㗎，我係幫人頂住先。邊個嚟㗎？俾個提示你，呢度係 Kings and Queens。呢度咧係我嘅 ex 開㗎。咁快就講到係你。咁你同你個 ex 嘅關係都好好喎，就算分開咗，仲可以繼續留喺度。係佢教我跳舞，同埋俾個 stage 我表演。可以話咧冇佢就冇而家嘅 Sarah。 Sarah 拎起酒杯，飲咗一啖酒。哇，唔得喎 ！Micah 你啲手勢差咗咁多嘅，呢個 Cosmopolitan 咧甜到咁，啲酒又唔夠濃。我又唔係整俾你飲。佢知我聽日要返學，所以咧溝多咗啲果汁。呢個死嘢咧係對你先咁上心嘅。今晚我老細我坐咗喺度咁耐啊，連杯 soda water 都冇。我即刻整俾你。 Love you。Micah 喊。人客起啲草上嚟咧，真係好恐怖喎。咩話？所以你點解今晚會喺度嘅？我睇到 Selina IG 啊，
喂，點解佢會嚟上你堂嘅？你睇到佢 IG，咁唔通佢就睇唔到你咩？我都冇出 post。咁我踢咗你啊嘛。 Michael 為 Sarah 送上一杯雞尾酒。點啊？冇咗我剩咗落嚟嘅，今晚人少啊，不如你出去睇下有冇客，啲客不嬲都係自己嚟㗎啦。又或者放個煙 break，我唔太 care。哦， Michael 嚇，既然咁驚嘅可，咁點解你又要俾個迷妹 follow 你 IG 啊？講出嚟一匹布咁長，聽日翻到佢一定煩住我。佢仲要係林木跟開嘅 case，都唔知會唔會亂講啲咩？好似亂講啲咩啊？你覺得佢點啊？青春活力，唔怕死，敢愛敢恨，都幾可愛啊！一啲都唔可愛啊！佢只係個唔識分寸嘅人，永遠用一副人畜無害嘅樣同埋行為，一次又一次踩嗰條道德嘅底線。就算你啊，都小心啲啊！發生過啲咩事啊？佢中三嗰年啊，自己開個交友 app，識咗個啱啱大學畢業嘅男朋友。咁癲啊！喂，你知佢啦，最中意扮嘢嘅，無論打扮定係講嘢都好成熟。個男仔啊，出街冇睇佢身份證，以為佢夠稱啦。跟住啊，所以咧，翻到學校就爆響口啦。啲 miss 聽到可以唔介入咩？之後又見輔導，又要做證人去 charge 翻佢條仔。你話佢咁細個咁嘅細路女點頂得順啊？所以佢啲情緒一路都唔穩定㗎。我諗你自己見到啦。Tio 用手指喺自己嘅手臂上畫咗幾下。 OK，咁我明啦。佢好識玩㗎，喺學校咧特登 show 俾啲老師睇。一嚟啊，同啲女老師示威；二嚟博男老師同情佢。我諗佢目標都係我㗎啦。依家佢先中五下學期，仲有成個中六，我真係要諗下點樣拆呢個炸彈。講到炸彈咁誇張，但我覺得佢份嚟幾真啦，就係一個妹豬咯。我就話要捱埋下個學年啫，你唔好亂嚟，轉頭炸親你嘅。太遲啦，佢已經收咗學費，咩話？佢已經過咗上半期錢俾我。喳臨退翻錢俾佢。我嘅教育事業咧先啱啱起步，佢係我頭幾個學生，冇理由退咗錢唔教做臭我朵嘅喎。你話佢未夠18歲，又或者是但作啲理由耍走佢啦？你聽下你講嘅嘢，呢啲係一個老師要講嘅嘢嚟嘅咩？呢啲叫多年教學經驗啊！難得個學生揾到項可以發展嘅興趣，你 support 下佢唔得咩？或者佢喺呢度發展得好好，甚至幫你轉移到佢注意力咧。咁我咪要多謝你。但係你講嘅係真㗎，佢會對跳舞有興趣，仲要係咁上咁多堂，好出奇咩？即係其實佢對你有興趣啊？哦，即係你覺得佢係因為獵奇先繼續上我堂嘅？唔知啊，你對我嘅教學有質疑？唔係咁講。我同你講啊，分分鐘我教佢嘅嘢仲多過你哋學校。你哋教嗰套思想咧同價值觀已經跟唔上出面嘅世界，性平教育簡直就係垃圾。佢一見到我仲要淫擾呢啲咁歧視嘅 term 喎，係咪到底有有結界咧困住咗香港嘅學校，令到你哋咁落後咧？咁啊要歡迎嚟到傳統學校嘅教育界。兩人講杯。喂，所以你話我應該點樣應付佢好？如果佢行埋嚟問我點樣識你，追問我同你之間嘅關係，我哋係中學同學，而家係普通朋友。你同咗佢講啊？有乜問題啊？咁係事實啊嘛。咁佢應該會問點解你會同 Sarah 聯絡？撞到？你係唔係想溝人？唔係。你係唔係中意人？唔係。點解中意佢？中意佢啲咩？你中意佢真係你中意女人定係中意？哎呀死蠢！咁你只要同佢講話你唔中意我咪得咯，你使乜諗咁多嘢啊？因為我唔識得講大話。Are you kidding me？咁你跳舞啊真係好 charm 噶嘛嗱，正話你表演嘅時候，台下邊個唔係俾你吸引到啊？話晒都有多年表演經驗，呢樣嘢係我專業。 Michael 急上。 Sarah、Jolie 啲屋企人有話嚟查盤數，依家人咧，截咗喺上邊，費事佢哋又落嚟搗亂。我帶佢哋上 studio 傾啊，呢度你睇住先。 Sarah 急下。有冇啲咩要幫手啊？你唔好上去啦，清官難審家庭事。你正話講嗰個 Jody 係邊個啊？我都唔知應該話 Sarah 嘅女朋友、離婚妻定係前任好啦。總之就係我嘅前老闆。乜佢哋關係唔係好好嘅咩？係，但唔包括 Jody 屋企人。Jody 過咗身之後，佢哋為咗間 pub 都已經嘈咗唔知幾多次，呢度都唔知定得幾耐。第8場，體育室內 ，Tio 正在盤點體育室嘅物資。Selina 將一車嘅排球推入體育室。
女 Sir， Tio 被身後嘅聲音嚇一嚇，佢確認係 Selina 之後冇回頭，一直背住佢繼續手上嘅工作。打完啦，係啊 ，Yellow House 贏咗。唔好失望。Blue House 揾到落場打，你就知我哋啲人幾廢。唔會啊，你都好努力啊！如果唔係點晉級同 Yellow House 打？前一場係對手揾唔齊人，我哋不戰而勝。咁運氣都係實力嘅一種嘅。Selina 默默咁睇住 Tio，你仲唔翻出去？好似好耐冇見到你。係你冇翻學啫。有時夜晚學完冇攰啊嘛，但有翻學嘅日子都見你唔到。學年尾好多嘢忙㗎。乜係咩？仲以為你特登避我添。你諗多咗啦。你喺度做緊咩啊？ Stock check， 即係做咩啊？學年尾要盤點每個科組嘅物資，使唔使幫手？我自己嚟得啦。排球有12個， OK，唔該。足球有14個。嗰邊我搞掂㗎啦。咁我幫你數埋呢邊。呢度咁細，你喺度只會阻到我。Selina 走開，但係冇離開。Tio 繼續工作。點解你呢排冇 update IG 嘅？我咪講過好少用咯。咁你有冇見到我嘅 IG 啊？其實你見到我數緊嘢個可，點解你係都要喺度嘅？語氣使唔使咁差啊？得你有 follow 我個細帳，我先想同你傾下偈啫。唔想傾咪算咯，我去揾林牧師。我有睇跳 pole dance 啊嘛。點啊？係咪跳得唔錯，似模似樣？係，但係你個 core 可以 hold 實啲，隻腳踭都可以俾啲力鎖實佢。就係咁。冇咩補充？你唔關心我跟你朋友上堂上成點？想成點啊？好正啊 ！Sarah 真係好有料，喺 post 上面真係唔使用力，似係喺上面飛緊咁。佢唔止識做啲 tricks，更重要係佢識教，講啲 step 清楚之餘，仲會講得出我用錯邊度嘅力，慢慢教翻我用邊度嘅肌肉先啱。乜你哋仲係1對1上緊堂咩？你呷醋啊？我以為佢已經上咗軌道啫。間房唔大得過呢度幾多，放咗佢嘅 costume 之後就放得3支鋪，一堂教得幾個學生。都係。佢真係好好人，嚟緊佢仲話會專門幫我排個 piece，佢話我嘅 story 俾到好多靈感佢，佢排好成段舞之後就會喺下一期教我。佢好似對你特別好。我唔覺咯，佢不知幾 harsh，啲動作做唔好又要不斷再練過，做到佢滿意為止。乜佢有咁高要求嘅咩？佢話係跟你學，話你讀書嘅時候操人操得好急。邊有？佢有講到你哋練波嘅 schedule，環校跑5個圈，然後體能半個鐘，開波接傳殺波攔網成個鐘，之後再分隊鬥波。我聽到嗰下都，哇！你哋又頂得順。點同依家嘅比啊？我哋仲講咗好多你嘅嘢。講我啲咩啊？我話你好忙，連上次出面條街爆水渠都要你出去學校門口疊沙包同拖地。佢就講翻你中學嗰時做咩都好上心，男排可以打到今日嘅成績，都係靠你當時帶上嚟。都係好事。但我哋都一致認同你係個傻佬，我就話你做得幾辛苦都好，你都唔係基督徒，學校冇咁易升你職。而 Sarah 就話你唔識 say no， 人哋叫你做咩都受，仲要做到200%俾人，搞到自己不知幾咁大壓力。所以佢就叫我冇咩事就唔使特別麻煩你，當佢朋友揾佢傾就好。喺學校見到有啲咩輕鬆啲嘅先嚟揾你幫手。多謝你哋。但有啲人就好心着涼皮。咁既然你可以嘅，就麻煩你幫手啦。我幫你數下邊啲飛碟。兩人點住橡物資。Selina，我仲有件事想拜託你幫手。喺學校度，特別喺林牧師面前，你可唔可以唔好提起 Sarah， 或者講到我哋之間嘅關係？應承我。就當做係我哋之間嘅秘密。兩人相視而笑，林牧師上，見到 Selina 跪喺 Tio 腳邊，兩人曖昧咁樣笑住。Tio 見到林牧師，急忙拍起 Selina。嘿，女 Sir， 揾學生幫手做盤點。係啊，林牧師你有事揾我。冇，我係揾馮思榮㗎。我哋唔係約12點咩？團契嘅活動早咗開始，所以啲麵包已經焗好啦，留起咗俾你。女 Sir， 你會唔會都有興趣 join 埋我哋啊？多謝。但係唔使啦，我仲有好多嘢做。真係可惜。咁係佢走寶，我哋行啦，林牧師。Selina 下，拎走咗你嘅幫手，
希望唔會麻煩到你啦。唔會。林牧師下。第9場，學校家政室內，家政室內嘅燈開住，裏邊空無一人。長台上放住一個啱啱出爐嘅麵包。Tio 上，四周張望，然後留意到場中嘅麵包。林牧師上。許 Sir， 要放暑假嘞喎，咁晏都未走嘅。STEM Lab 呢啲裝修仲有啲手尾要跟啊，順便巡下學校有冇邊度要維修，準備下個學年出嘅 tender。我諗家政室應該都冇咩要維修或者添置。我諗係嘅。講起上嚟，上年換嘅焗爐好好用啊，多謝你。分內事。我喺度試緊新整嘅麵包啊，有冇興趣幫我試下？我唔係好識食啊。邊會有人唔識食嘢㗎？你睇下，個包幾靚，試下。唔好食都好正常。我試緊啲新嘢啊。Tio 接過麵包之後品嚐，就好似出面麵包館買嘅咁。我相信你係欣賞佢嘅。當然，我嘅意思係佢好食到我願意俾錢去買。但係免費㗎。嚟緊暑假呢，我哋做零收植物嘅時候都會同大家分享。我覺得你可以。難怪連馮小穎都中意食啊！真係齒頰留香。Tio 大口咁樣品嚐麵包，表現自己正享受住麵包。今次嘅酵母係我自己養㗎。難怪。唔試過都唔知道，原來酵母係好複雜㗎。睇就咁係用麵粉同埋水溝埋一齊，但係首先啲麵粉要買未漂白過嘅，水就要買蒸餾水，然後又要保持翻個適當嘅溫度，要28度內啊。但係依家日日都過30度喎。咪係咯，好彩我間房頭夠通風，開埋風扇都 cool down 到嘅。但係開咗風扇仲係好熱喎，點解你唔直接開冷氣嘅？我怕我自己過得太舒服啦，個溫度會低得滯，啲酵母唔識喐。為咗提供一個好嘅成長環境俾個酵母，都真係冇計。咁要整幾耐㗎？都差唔多要整成個禮拜㗎，每一日都要重複咁樣餵啲水啊，餵啲麵粉，不斷望下佢會唔會有氣泡啦，有冇發大到咁啦。好似養緊寵物咁啊！我直頭當佢係小朋友咁樣養啊，特別係衰過一次之後，特別小心。發生咗啲咩事啊？正常嘅酵母呢，係需要發起1個禮拜，一開始嘅時候係會有陣臭味㗎。始終啲麵粉未用氯消毒，所以就會有好多其他雜菌。但係呢一個情況過咗幾日之後就會完㗎啦。點知嗰次過咗成個禮拜都係有陣餿味。係咩原因啊？我諗係我一開始冚唔實個蓋啊，有啲細菌走咗入去，之後啲酵母菌同埋乳酸菌就打輸咗俾啲雜菌，成嚿麵團就咁就唔用得。所以之後我都好小心，就怕會功虧一簣。養酵母真係唔簡單。你明白嗰個難處喺邊度嗎？要 keep 到一個好嘅環境去俾啲酵母成長，真係少啲耐性都唔得。就同我哋好似喺學校做教育嘅一樣啊！一樣。就怕冚唔實個蓋，一時疏忽，俾啲菌跌咗入去，你吞咗成嚿麵團。林牧師微笑望住 Tio， 你明啊？可？林牧師啊，唔好意思啊，我係唔係做錯咗啲咩啊？點解咁講啊？唔好誤會啊！我只係想同你分享，我自己做教育嘅心得。始終你係一個人才，無論係校長定係 IMC 都睇好你。今年係可惜咗啲，但係你繼續努力啊！遲早都會輪到你升主任㗎。其實我冇再點諗升職嘅嘢。點解啊？你千祈唔好氣餒啊！你知道我哋學校用人係唔論資排輩嘅，所以就算好似陳 Sir 咁 green，佢都一樣有機會啊！放心，我明陳 Sir 喺 STEM team 嗰度出咗好多力，我夜晚都見到佢同3個學生喺呢度做到8、9點先走，最後仲帶佢哋去意大利參加世界賽，拎個亞軍翻嚟幫學校爭光。學生嘅人數同埋獎項呢啲其實都係其次，最緊要係你可以 show 到俾我哋睇下你有幾有黑，可以配合到學校嘅發展方向去培育新嘅一代。咁睇嚟我只可以落力啲幫 STEM team 裝多幾個獎杯櫃。或者係幫 sport team 呢？我
我同樣都睇好我哋學生嘅體育發展，只係而家資源實在太分散。其實我係有同校長建議㗎，俾你同 Miss Choi 揀定2至3個 team，例如你就可以揀下男子排球、足球、籃球。咁 Miss Choi 咧就都可以喺女士隊揀2、3隊嚟帶，嘗試令啲資源集中啲，更加有利學生嘅發展啦。但係我同 Miss Choi 不嬲都冇分男女子組㗎噃，只係根據我哋自己擅長嘅運動去帶隊。呢個做法有利有弊。所有嘅做法都係一樣嘅咋，所以落決定嘅時候就會諗2個準則：一就係點樣可以將整體嘅利益最大化；第二係防範有可能出現嘅危機。其實陳 Sir 都係一樣嘅咋，由結果睇佢好似好成功，但係其實由曹老師 Slam Team 揀學生做訓練開始，佢就有好多嘅疑難同埋困惑。呢一啲都係佢喺團契做嘅分享，所以實際內容咧我就唔方便講啦。但係佢都係透過透過反思同埋禱告，先可以肯定到自己做到取捨，揾到而家呢條出路啊！陳 Sir 得，我相信你都得嘅。我曾經向神感恩過，安排你請我去主持 Jason 嘅婚禮。除咗可以祝福一對新人分享到喜悅之外，更加重要嘅俾我認識到你。我知道我哋嘅思想同埋價值觀都可以好夾得嚟，所以我都好真切咁樣期望你可以喺教育呢一門學問上邊更上一層樓。我哋希望你可以更加認識基督教嘅信仰，喺教育嘅工作上邊與上帝同工，實踐學校嘅教育理念，幫助學生建立健全嘅人格。多謝你邀請啊，林木。我明當中嘅意義有幾大啊，但係我自己咧成日都要去帶隊，我驚自己落唔到個 commitment 出席晒團契嘅活動。我哋嘅活動通常咧其實都會係星期日進行嘅咋，今次嘅食物其實我搬咗出嚟住啊，所以我同屋企人分咗開，我都想放假嘅時候可以多啲翻屋企探佢哋。我記得㗎，聖經入邊有段話：人若不看顧親屬，就是背了真道。比不信的人還不好，不看顧自己家裏的人更是如此。冇錯，好似係提摩太前書第5章8節。係，雖然有啲細節記唔好，但係我喺中學嘅時候上宗教堂或者細個返教會嘅時候，我都好專心好認真，就連本聖經咧我都 keep 得好好啊！依家仲放咗喺我屋企個書架嗰度。果然係我哋學校嘅傑出學生。比起好多基督徒都熟悉聖經，連經文都係順手拈來，就好似一早預備咗一樣。林牧師你真係識得講笑。真㗎，除咗要查經同埋宣導，就連我哋呢啲牧師平時都好少會好似你咁樣講嘢，去 call 埋啲經文咁樣出嚟傾偈，因為咁樣做奇怪得嚟又唔自然，甚至會令人覺得反感。女 Sir， 即使你知道我哋教區期望嘅主任級嘅老師可以肩負使命，向學生傳揚基督教嘅愛同埋福音，但係你都依然推卻，抗拒認識我哋嘅主，到底係點解啊？因為咁啊，林牧師，我應承你，只要我放工或者星期日有時間，我就出席你哋嘅活動。進一步認識上主。女 Sir， 喺課室，老師照顧學生；喺學校，校長照應老師。而喺世界之中，上主亦都會無時無刻咁樣看顧住我哋。一個人係唔係虔誠，神睇嘅唔係形式，而係佢內心係咪決意悔過。神係全知全能㗎。放暑假啦，好好休息先。既然你將本聖經保存得咁好，唔好嘥咗佢，多啲讀上帝嘅話，揾翻神賦予你嘅靈性。我相信有朝一日，你會願意同我有更加密切嘅交流，亦都會更加真誠咁樣敬拜上主。第一幕完，而家將會有休息嘅3分鐘，請觀眾繼續留喺座位上。
2幕第10場，酒吧嘅洗手間。Tio 喺小便如廁，Micah 入，走到 Tio 身邊，拉下褲鏈如廁。咁耐冇見，我以為你唔會再嚟。點解啊？我嚟唔係就係為咗佢仲有咩原因？慶祝我放暑假，恭喜你喎！學生放假，老師放假，校長放假，牧師放假，大家都放假。咁你哋個上帝咧？ Tio 將褲鏈拉上，轉身轉入廁格內，將門虛掩。Micah 見到四周冇人，推開廁格嘅門進入，將門鎖上。跪低，廁格內傳出輕微嘅呻吟。烏低身，再低啲。廁格內傳出輕微嘅呻吟同埋肉體碰撞嘅聲音，聲音持續。Micah 上，廁格內嘅聲音都停落嚟。喂，係啊，sorry 頭先要上台表演，所以 miss 咗你 call。我冇嘈醒你。係喎，你開始放暑假，咁你今晚有咩想講啊？廁格內嘅聲音重新開始，係 Sarah 下句台詞直達高潮。真係？咁你自己滿唔滿意啊？廁格內變得靜默落嚟。好啊，依家 send 俾我睇下。我有罪。好靚啊！我一早話咁樣嘅髮型襯你多啲，邊個先至唔可以剪短頭髮嘅咧？我哋都有罪。哦，所以你又同屋企人鬧交？你喺唔喺度啊？我唔急啊，你講啊，我一直聽你講。放鬆啲，放緊假。第11場，林牧師企喺台上，拎住一支咪講話。各位好，大家嘅暑假過成點啊？有唔少都喺暑假做靈修靜默期間，我都知道近況。不如問下其他老師啊。女 Sir，一盞射燈由喺觀眾席上嘅 Tio 照落觀眾席嘅 Tio 身上，佢嘅身體唔能夠喐動，只可以維持一面裙態。你暑假過成點啊？有冇好好休息到？點解唔 join 我哋靈修啊？明明我哋都係上主嘅同工，點解你就要自己一個啊？新一個學年，辛苦你啦！不如喺開始第一次嘅 staff meeting 之前，我哋一齊為大家為女 Sir 做個禱告啊！慈悲仁愛嘅天父上帝，感謝你喺暑假之後依然將女 Sir 帶返嚟學校禮堂，同我哋一眾嘅同工開展新嘅學年。我哋祈求你賜予女 Sir 智慧，令佢可以睇清自己嘅軟弱同自大，亦能夠更加了解你嘅形象，使自己嘅一言一行都可以更接近你嘅心意。主啊，我哋祈求你賜予女 Sir 勇氣同埋責任感，肩負起教導同引領學生嘅使命，令每一位學生都可以沐浴喺你嘅愛之中成長。願女 Sir 可以感受到你嘅同在，然後緊緊依靠住你，同大家一齊以教育榮耀你的名。奉主名求，阿門。第12場 Tio 屋企嘅洗手間內，Tio 正在刷牙，Micah 上，從後方抱住 Tio。唔瞓多陣？摸唔到瞓喺隔離嘅 BB，所以嚇醒咗。你咧？我本來就係要咁早起身。係喎，你個暑假就嚟完，要翻學啦。仲有冇人可以陪我放工陪我放假？係啊，呢種生活要完啦。真係可惜。Tio 繼續梳洗，Micah 則是抱住 Tio，吸佢身上嘅味道。好香啊！係咩？我買呢隻洗面奶應該冇咩味。唔係，喺身上面嗰陣味。一定係你琴晚嗰杯酒太勁，搞到我今朝仲有陣除。唔係，琴晚俾你飲嘅 Old Fashioned Whisky Base，你身上面嘅係棉花糖、小麥嘅甜、草本味，仲有少少果皮嘅香氣。係我中意嘅。Tio 將面洗好之後 Micah，我哋喺埋一齊幾耐？你想由喺巴個廁所嗰次，你
你第一次接我放工，定係你第一次帶我上嚟你屋企計起？都係呢2個月嘅事。唉，點解咁啊？想同我求婚啊？仲未到時間喎。乜你都想結婚咩？如果可以，當然想。點解？我一直同中意嘅人一齊，唔好咩？咁你點解會中意我？因為你高大靚仔，身材好，即係都係睇樣。而份目獨單純、善良、可愛。呢啲都係表面，我講嘅係你俾我嘅感覺，你嘅性格，你嘅內在。所以喺你眼中我就係啲咁嘅人。咁你咧？你又點解會同我喺埋一齊？我都唔知。講少少嘢出嚟讚我都可以啩？你整嘅 cocktail 好飲，好 smooth，好啱我口味。 OK，仲有咧？你好 nice，同你傾偈我好舒服。其實我好膚淺啊，俾啲好表面嘅嘢我就得。例如咧，例如啊，我皮膚好啦，身材算唔錯啦，着衫有 taste 啦，仲唔係你話俾我聽，我喺床上面聽話啦，夠晒人，好好砌，乜都得。Micah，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其實我仲未瞓覺，不如你抱翻我上床先啦。你落翻嚟先，如果你瞓唔着嘅，將佢點樣對我都得，冇所謂啊。你落翻嚟先。或者你只要陪我瞓喺張床就得，唔好抌低我一個好唔好？呢2個月我過得好開心。我講真㗎，但係個暑假要完啦，我冇辦法繼續同你相處落去。點解？我返學要早睡早起，而你嗰份工要日夜顛倒，我哋邊有時間可以同對方相處？我可以變㗎嘛。如果你覺得我份工唔啱你同你一齊生活，我 quit 咯，揾過另一份工，翻朝咁晚我都 OK 㗎。就好似我頭先咁講，你喺調酒上面有你嘅天分，我唔想你為咗我變。咁你為我變咧？為咗我辭職？你唔使驚啲錢唔夠使，我哋會有辦法。一份工唔係一份糧，仲有我嘅生活、我嘅 connection、我嘅過去，甚至係我未來嘅 career path。唔通我哋呢一刻嘅幸福就比唔上你講嘅呢啲嘢？我唔想咁比，咁對你唔公平。所以如果係 Sarah 就可以，你趕咗去邊啊？佢根本就唔騷你，更加唔會中意你。我冇呢個諗法。定其實你係有呢方面嘅癖好？你係咪想見到我着女裝？定係想我着住女裝俾你屌？只要你中意，我都可以配合。 Micah，你只要直接同我講你想要啲咩，我都可以俾到你。無論係 SM 多 PNTM，我之前都有試過。只要你唔好拋低我一個，我都可以同你聽我講先啦。但係你覺得我捉得你太實啦？Open relationship 都可以試㗎。呢啲都唔係我想要嘅嘢。咁你想要咩？我只係想要安全感。我發誓，我只會同你一齊。當政府宣佈我哋可以結婚，你係用咩形式，可以得到咩權利同埋承擔咩責任，我都願意即刻同你去登記。如果你真係咁做嘅話，只會令我更加唔舒服。點解？咁只會令到所有人知道我係一個點樣嘅人。有咩問題？我唔想俾人知啊！我唔想俾人覺得自己係異類，俾人喺背後講我是非。我驚俾人話，我驚俾人笑，你明唔明啊？咁我哋唔俾人知咪得咯？嗱，我哋就只係夜晚見面，留喺間屋度。即使你唔想見面，只係 video call 都可以，仲唔係 text 都得。如果係咁，點解我哋仲要 keep 住呢段關係？我求你一條，你係我嘅神，你係我嘅世界，我可以忍你就你，咩都聽晒你話。你想我點就點，唔好離開我。喺你眼中，或者我係一個可以依賴嘅人，但係其實我同你一樣，所以我俾唔到你想要嘅，同樣你都俾唔到我想要嘅。對唔住。你冇錯，係我問題，你怪我，然後你去揾個更加好嘅另一半。所以真係冇彎轉，冇情講。我想光明正大咁生活落去。我哋仲可以係朋友，係咪？我諗未必。第13場
落落咁打住排球。Tio 雙目無神咁睇住學生練習。剪短咗短頭髮嘅 Selina 坐喺 Tio 後方嘅環椅。哥，揾我做咩剪咗頭髮， ？Sarah 話我剪短好睇，咪試下。你覺得呢？你仲繼續學緊，唔係可以做咩？準備下 DSE， 掛住呢種感覺咧，張 band 一樣係咁硬。有冇興趣加入男排？係咪我變做男仔你就會中意我？你喺度講緊咩啊？講笑。我只係想問，你會唔會想加入我哋做我哋啦啦隊，喺佢哋比賽嘅時候幫排球隊打氣？幫呢班塞豆窿打氣，無聊。乜你唔係想繼續有排球隊咩 ？Miss Chow 已經將嗰件事嘅大概講咗俾我知。個阿婆最叻就係將啲嘢周街唱。明明大家都係排球隊嘅隊友，而家學校要解散女排，佢哋有緊張過咩？呢個係一個迫不得已嘅決定。就因為我哋上年打唔到成績，小組賽3盤直落輸晒，我哋最後嗰場打到丟時，仲有2次贏嘅機會，但就係因為佢哋開波落網，所以就算嗰2球冇失誤到，就算我哋贏咗場波，我哋都係唔夠分晉級，我哋點都會俾人淘汰。佢哋落場打已經承受咗一定嘅壓力，我哋呢啲喺場邊嘅就唔好喺比賽完咗之後繼續怪佢哋。唔關輸波事，只係學校重新分配過用喺學生活動嘅資源，而 P.E. 有嘅 budget support 唔到咁多隊波，所以要重新制定方針，精益求精。咪又係翻去人哋就世界第2，我哋冇獎勵，所以就嫌我哋廢。係整體 E.C.A. 嘅 budget 都少咗。呢幾年你哋公開試嘅成績越嚟越差，校董會批分定都特別強調要用喺學術活動上邊，所以我哋冇得揀。Tio 拎咗一張抄咗嘅請願表。我好多謝你咁有心，用盡方法想保住女排。但係如果你真係想幫手嘅，讀好啲書，考好個試，用成績拗翻班校董嘅信心翻嚟。你叫我讀書 ？Are you kidding me？讀書永遠都唔會有錯，有心唔怕遲嘅。你唔好同我講埋呢啲嘢，女上。其實你都唔可以個決定㗎。排球隊喎，乜你唔想揾方法保住隊波咩？定其實連你都唔 care 女排，只係掛住男排就夠。我哋只係可以着眼喺自己改變到嘅嘢。所以我就想收集到大家簽名，之後交俾校長，唔係交俾林牧師，佢一定會幫我哋。林牧師唔負責課外活動，但佢負責我。如果佢唔叫學校開翻女排，我就同佢講，我會再戒手。你唔應該用自己身體去要挾人。你理得我中意點就點，最緊要係我要翻排球隊。其實你今年已經中6㗎啦，本來你就唔應該再參加任何課外活動。就算女排繼續留喺度，都唔關你事㗎。你其他師妹呢？佢哋都接受，覺得冇問題㗎。你唔應該打人，逼人哋跟你嗰套去行。咁點解我要跟你哋嗰度行？點解你又要跟佢哋嗰度行？我正話講過啦，呢個係一個迫不得已嘅決定，我哋冇得揀。 No， 你有得揀，你唔廢啫。你唔喺社會，你唔明。我唔喺社會，咁我而家喺邊？我唔係同你玩啊 Selina。所以我都係真心啊。既然你喺社會，你就應該要學識取捨，將自己嘅利益最大化。但你教波大隊嗰時，成日同我哋講出盡力，1分都不能少，要努力打到最後一刻。係，落得場打嘅當然係呢個道理啊！咁我呢啲喺場邊坐板凳嘅呢？我冇貶低你嘅意思。好，咁你有咩道理同我講？教下我應該點將自己利益最大化？你唔係我老師咩？你好清楚㗎，你一直都係咁樣做，安安分分咁坐喺度，對波贏嘅又有你份，輸嘅又唔關你事，甚至乎你仲可以去質問佢哋憑咩打輸波，少啲壓力，輕鬆自在。好令人睇唔起啊！我唔係話你咁樣做有問題，喺個社會入邊，唔通個個人都落場去打，大部分人都係坐板凳㗎咋，點都要揾個方法去同自己相處，消磨時間，幫自己嘅存在揾啲意義。所以，我係 buy 呢種態度。但我會睇唔起啲咁嘅人。翻返去一開始個問題，
我係想你知道打人係唔啱，我明白，你知錯就好。我應該學 Sarah 咁，果斷啲，去做啲可以好好發揮自己特色嘅嘢。唔會係同人喺女廁打交，當然唔會。諗翻起，我真係成個戇鳩㗎。唔好講粗口啊！如果俾 Sarah 知道，佢一定會笑我為咗啲唔值得嘅嘢搞到自己一身蟻。其實 Sarah 唔係學校嘅人，你唔需要成日提住佢點嘅。解我要入排球隊？點解我就要坐喺你安排俾個我嘅位，做個廢柴？唔知仲為咗要爭取做個廢柴而俾個八婆扯頭髮，即係痛撚死我！馮思榮，女上，我真係多撚謝你嘅。你依家係用咁嘅態度同我講嘢係嘛？馮思榮，你同我企喺度。馮思榮，某人大叫：女 Sir 睇波啊！第14場醫療室內 ，Tio 正在躺在床上休息，梁牧師進 ，Tio 想坐起身，唔使起身，我啱啱開完會就聽見你暈低咗，所以嚟睇下你點啊！我冇咩大礙，多謝關心。你真係唔使去醫院檢查下，撞到個頭可大可小喎。唔使啦，我唞咗陣好咗好多。發生咩事啊？有個學生開波失誤，粒波飛埋嚟，我食咗個波餅。你體育老師嚟㗎喎，咁易俾個波打中，仲瞓低埋添。一時分心。放心，我之後唔會㗎啦。冇事，會唔會係你本身個身體就有啲唔舒服啊？可能血糖都有啲低，所以有少少見暈。咁要好好補充營養啊！頭先飲咗杯葡萄糖水。需唔需要放個假休息下？唔使，我頭一晚得㗎啦，我聽朝可以翻學。其實唔使夾硬嚟㗎，唔使逼自己。It's okay to be not okay。我好 OK，我都做到㗎。今年馮思穎嘅情況嚴重咗，單係表面上啦，佢剪短咗頭髮，同埋穿多咗幾多個耳窿。我諗可能佢想轉下形象。我仲見到佢喺身上邊有唔少嘅瘀傷，係咩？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打交，再之前㗎，女排已經冇再練習。喺 social media 出咗唔少 po，好似係學緊跳舞。佢老師好似係我哋嘅校友，同你同 Jason 係同一屆。哦，係啊，佢老師係我朋友。你知道係邊個？當佢知道馮思穎係個學生，有傾兩句。你哋仲有聯絡？唔多。信唔信得過㗎點解咁問啊？ ？Sorry，我唔係話懷疑你朋友，只不過馮同學今年的確係多咗行為問題，例如同同學打交啦，對老師都唔禮貌，唔知係因為啲乜嘢改變咗佢呢？例如一段唔健康嘅關係，我信得過你喎，自然亦都信得過你揀朋友嘅眼光。對唔住，希望佢唔會為你帶嚟麻煩。其實我係想檢討下自己先啱，我都覺得自己好失敗啊！馮思穎係我入嚟呢間學校第一個第一個輔導嘅學生，傾咗咁多次，一路跟進住佢嘅情況，一路勸導住佢嘅發展，但係結果都好似幫佢唔到。唔會，請你唔好咁諗啊！我哋大家都知道你對佢已經盡咗力。多謝你，其實你都係啊！你已經盡咗最大嘅努力去教育佢，你哋會出現衝突，更加係證明你對佢嘅事其實好上心。但係我同佢講嘅，我教佢嘅，到底有冇錯？你做咩會咁樣質疑自己啊？林木啊，我想請教你一個問題，你覺得人係強大定係弱小？人喺弱小嘅面前就係強大，喺強大嘅面前就係弱小咯。咁弱小嘅會唔會變得強大？當然可以啦，透過學識，透過信仰，透過行動，我哋可以變得更加強大㗎。但係我覺得好難，無論我點努力，有好多嘢都係做唔到。例如呢，原諒我咁講啊，其實我細個唔係想做老師，我想做一個職業排球運動員。我都冇諗過會入學校做侍奉㗎。但係依家我入得學校教體育，我當然有啲抱負啦。但係大家上堂都只係中意自由活動，好啲嘅就柴娃娃咁樣追住個波，差啲嘅就喺有蓋操場度 hea。就算校隊嘅成績都係越嚟越差，啲學生完全做唔翻我哋之前嘅表現。
所以我哋要需要你啊！但係就算我點樣想加速都好，啲學生總係有幾百種理由唔出現，打唔出成績嘅又只會怪其他人打唔好。另外，除咗呢樣嘢，我想幫學校更加多啊！但係我只可以喺學校水浸嘅時候砌多幾個沙包，檢查學校設施，有咩要買就出 quotation 同 tender。我好似見到自己一世人就係咁樣過，望住啲人打港隊、打奧運，啲人升職做主任，望到有啲人好相信自己，去幫自己嘅圈子發聲。但係我可以做到啲咩？女神，人嘅慾望係無窮無盡㗎。學生有運動做得好，自不免就想入校隊，然後區隊、港隊打國家賽、亞洲賽、世界賽。一個新人想做老師，就要揾到教職，讀到教學文憑，然後就想要鄉位，鄉咗就想升做主任，升完主任就副校，然後校長，有機會仲想睇下做唔做到校董。呢一種咁嘅層級觀念，放喺出邊嘅社會、商業、政治，甚至係其他嘅教派都會係咁做。但係無論大家去到幾咁強大都好，人始終都只會係人，永遠都唔會比得上上帝。所有嘅人類嘅強大同埋弱小，喺主嘅面前，其實都係不外如是㗎咋。我當然知道。主耶穌基督，佢以人類之子嘅形式誕生喺呢個世界上邊，但係佢從來都唔係一個精英運動員，又或者校長，或者係任何組織嘅領導人。佢最後甚至俾羅馬人放上叛國嘅罪名，將佢釘喺十字架之上。但係我哋會唔會話佢係弱小？佢亦都會唔會稱自己做弱小啊？女 Sir， 我相信你唔會教錯我哋嘅學生。人喺神嘅面前，的確係弱小，但係我哋亦都唔可以甘於做一個弱小嘅人。所以我哋會以神作為我哋嘅學習榜樣，用信仰令我哋變得更加強大。你都可以做到嘅，女 Sir。唔得啊！我同你哋唔同，我唔係一個可以承受神的國嘅人。林牧師等待 Tio， 但係佢冇再繼續落去。林牧師默默咁走到 Tio 前面，跪低，捉住佢嘅手。無論你自認為你自己身負咗啲乜嘢罪，令到你講得出不能承受神的國呢一番説話，但係我想你明白，所有神嘅信徒都係由充滿弱點嘅凡人開始，佢哋都係透過誠實咁樣面對自己，承認自己嘅問題，向神禱告、懺悔，然後慢慢同我哋嘅主所接觸，最後尾先可以踏入神嘅國度。而你已經踏出咗第一步啦。遮掩自己罪過的，必不亨通；承認離棄罪過的，必蒙憐恤。只要你願意悔改，你就唔會再係孤單一個，你會係上帝嘅兒女，會成為我哋嘅弟兄姊妹，會成為大家嘅一份子啊！真係？當然啦，一直以嚟你都建立咗一個圍牆，因為你怕會暴露自己嘅慾望同埋罪惡，怕神會懲罰你。但係其實你應該驚嘅、應該遠離嘅，從來都唔係神啊，而係引誘你放縱慾望嘅惡魔，令到你受傷嘅生活模式。作為你嘅教導，我想請你順住聖靈而行，學識愛同埋負責任嘅生活方式，令自己變得比其他人都更加強大啊！林牧師，多謝你，你係第一個同我講呢番説話嘅人。唔係我，係神。佢並唔係你想象之中咁遙不可及，佢一直都與我哋同在。第15場排舞室內，上身半裸嘅 Sarah 正貼着 Selina， 正穿着自己嘅表演服裝。原來都幾重。咁就話重啊！你都未話帶埋個 wig。男位你可以着住呢套衫模仿咪嘴跳舞。最緊要 present 到我自己。乜係咩？我一直以為係想收埋自己多啲。點解咁講啊？好少人會着得咁誇，化妝化得咁行，就好似做緊戲咁。咁人每朝早換衫出門口都係表演緊，只係差在冇 stage、冇 spotlight、冇 tips。
你都會着住套校服扮學生啦。咩扮啊？我出名又 pure 又 true 㗎。算吧啦你，呢啲都只係你嘅 costume。冇計，啲大人就係中意呢批，佢哋覺得咁樣嘅人好玩啲。唔通你 M 底？當我知道佢哋點諗，淨我玩佢哋。但係你就一直要模仿佢哋想要嘅形象。如果唔係，我可以點？ Sarah 幫 Selina 着好自己嘅服裝。你本身就可以咁多姿多彩， Selina 細看鏡中嘅自己。估唔到你着起身上嚟又真係幾靚。明明我平時都着開裙，但今日呢條着起嚟就係唔同感覺。我都係，你嚟緊就係要着呢套衫出去 parade，仲會上台表演。但咁大條裙，你仲點上鋪度跳啊？你估下套衫點解咁多層？ Sarah 將 Selina 帶到場中一角。一登場，先嚟個爆嘅，叫大家望住自己，將大家帶入自己嘅表演節奏。之後就係條大裙，要快，一嘢撕開佢，變咗到第二部分。好正，個身即刻輕咗好多。連帶音樂節奏都快啲，跳舞開 wild 啲。跳完呢 part 又會再變得 sexy 啲，除咗件黃衫，慢啲然後係手套， ，show 下你嘅手臂，做你靚靚嘅指甲，最後就係剩翻件殼。剩翻你嘅本質。 Selina 踮起腳走向鋪。上鋪， Selina 上鋪，連續做咗幾個旋轉動作。Tio 上喺教室外隔住窗睇住 Selina。Selina 最後想挑戰新動作，但係失手。Tio 心急，Sarah 即刻上前抱住佢。做咩亂咁嚟啊？你都未練好。我諗住可以順住個 flow 去到。 Tio 進入排舞室你有冇整親啊？ ，Sarah 立即將 Selina 放喺地上。冇事。你俾我望下，睇下邊度有冇。你真係 OK？有冇邊度痛？依家直接同我講。真係冇。你都係俾我哋檢查清楚。你唔好掂我。我只係想關心你啫。我有話要咩？ Selina，你換衫先啦，我哋都夠鐘落堂。 Selina 拉起更衣室嘅簾，Sarah 執起剛才 Selina 脱去嘅網衣，穿在身上。你應該再 check 清楚啲嘅。佢已經講咗，佢話佢冇事。啲細路整親有機會因為怕俾人鬧而唔夠膽講自己邊度痛，到時翻到屋企俾佢啲家長知道，咁就大件乜事。你喺你眼中 Selina 係咁忍得痛咩？你之前唔係咁同我講㗎。我同佢之間冇嘢唔講得。我再問佢多次，佢話佢冇事，我就信佢。其實你假假地都係一個老師嘅，你應該將學生嘅安全放喺第一位。你講到我好似冇咁啊！你就係冇跟佢嘅能力去調整動作，佢體能好差，肌力同埋肌耐力根本唔夠。之前做 burpee 冇10下就喘晒氣，佢要連住咁轉再 hold 住咁耐，佢點頂到啊？你本來就應該教得再簡單啲。你就係中意咁睇低人咯。如果佢唔係得嘅話，我就唔會教佢。咁你點解釋頭先咁危險嘅情況？只係未練好，我相信佢會做到。好心你啦，你唔好成日將自己嘅 fantasy 套喺其他人身上邊，然後佢哋會做到，咁佢哋只會高估咗自己嘅能力，到頭嚟整親自己嘅。中意想像嘅係你至啱喎，你最中意就係想像最差嘅情況出嚟，然後俾藉口自己咩都唔做。我唔係咩都冇做，我正話諗住衝出嚟，只係咁啱你喺佢側邊嘅啫。唔係好彩，係我本身就喺佢側邊睇住佢。換好衫嘅 Selina 將簾拉開。啲衫放喺度啊，我陣間收就得啦。 Thank you。 Selina，你唔好成日夾硬嚟，你要識得保護好自己。女 Sir，你放心，係你覺得我唔掂啫，但我會做到俾你睇。我走先啦，Sarah，拜。再傾啦。 Selina 下。你睇，佢依家淨係識得顧自己，完全唔肯聽人哋講嘅喎。啊，所以女 Sir，你今日大駕光臨係想做啲咩咧？呢一切都係因為你，原來係嚟發我晦氣。我係想同你好好溝通，希望你唔好再同 Selina 接觸，點解我要聽你講啊？因為佢需要我哋幫佢行翻上正軌。我唔覺得佢而家行咗上歪路喎。佢仲係一個學生，心智未成熟，佢唔可以判斷到邊啲人係為佢好。例如係邊個啊？邊個為佢好佢唔知？唔通你想同我講嗰個人係你啊？佢今年中6，要考 DSE 嘅，為離開咗學校之後嘅事情好好打算。冇錯啊，呢個係事實。所以佢翻學咯，你頭先可以直接咁樣同佢講㗎，要佢肯聽先得㗎。所以你都知道佢唔想聽你講。我會幫你同佢講。你唔會我會。 ？OK，你或者會，但係你唔會令到佢翻學。係啊，我的確做唔到啊。
因為佢根本唔諗住靠張 shot 去做人，你唔會唔知㗎。翻學唔係淨係為咗考試，我哋都想確保學生可以健康成長。但係佢依家連學都唔翻，大家好擔心啊！佢會唔會自己諗埋一二遍啊？又或者好似之前咁遇人不淑，然後俾人佔咗便宜都唔知？遇人不淑嗰個應該係 Micah 先啱喎，俾人玩足成個暑假，然後一腳伸走咗。呢啲係我同 Micah 之間嘅事。我都唔明點解佢沉船沉到咁嘅。你從來都唔肯同佢表白，見面又要偷偷摸摸，主要都係私底下 message， 冇身份冇地位，係佢先會對你咁死心塌地。我哋不如講翻 Selina 嘅事。佢尋晚仲喺度喊緊啊！一直怪自己俾唔到咩所謂安全感你，令你唔開心。明明呢啲係你嘅問題，你憑咩 blame Micah？呢個唔係我 intention。但係你就係傷害咗佢咯。Come on，只係得2個月咋，我哋之間咩感情基礎都冇。況且我哋每次見面都只係搏贏。夠㗎啦！已經呢啲係 Micah 嘅一切，咁佢未免太廢、唔係脆弱、唔係玻璃心，經唔起考驗。你憑咩睇唔起佢？咁你又憑咩睇我唔起？起碼我哋係光明正大咁生活緊，真係？唔通你就冇嘢唔見得人毫無疑問。 ？OK，Selina 對你嚟講係啲咩？一個學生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 Micah 俾我睇過 Jody 嘅相，佢同 Selina 的確有啲似嘅，特別係依家個碌。佢哋一啲都唔似。如果唔係嘅話，點解你咁 care Selina？你並唔係真心為佢着想，你只係想將佢變成你要嘅人，用佢嚟滿足你嘅慾望。你一定係癲咗啊！既然你係一個男人嘅話，點解你要將自己打扮成女人？我就係咁，仲要扮對女人冇興趣？我冇講過。即使你開緊一間 gay bar，係 LGBTQ+ friendly。即使你個 channel 講嘅都係同性婚姻，我關注呢個議題，都唔關你事。但係我有能力做到。但係你冇任何立場去做過，爭取公義係每個人嘅義務。冇人會做一啲對自己冇益嘅行為。和諧開放嘅世界對大家都有益。你肯定？我係咁相信。咁點解你同女學生有身體接觸嘅時候，你完全冇任何避忌啊？我光明磊落，冇嘢需要避忌。 2個人一個私人空間，半裸，係 cool code dance 嘅服裝，互相撫摸，從來都冇。觸碰，你想講咩啊？你根本喺度包裝緊你變態嘅行為。我係個 Queer 唔係一個性罪犯。 God know your sins。 Sarah 盯住 Tio，人嘅本質的確唔會變。我勸你退翻啲錢俾 Selina，然後同佢斷絕一切關係，唔好再同佢有任何接觸。如果唔係，我會採取下一步行動。咁你可以準備好，如果你今次真係會 take action 嘅話。第16場，教員休息室內，教職員團契嘅聚會啱啱結束，房間內只剩下林牧師同 Tio。Tio 正在收拾椅子，而林牧師嘅位置則有一張台，上方有一籃麵包、一張紙同一支筆。乜仲有幾個剩嘅 ？Tio，你係咪未拎到包食啊？未啊，我諗住收好啲凳先。唉，啲凳留翻俾聽日，俾工友幫手就得㗎啦。但係你正話唔係話要用火咩？聽朝。係，但係有時間。今日辛苦你啦，多謝你。都只係麵包啫。我明你係怕我一個尷尬，所以先留我喺度執嘢。希望今日講嘅家庭觀唔會悶親你啦，獲益良多。亦都唔會令你難過。始終我哋需要做嘅嘢係去捍衛傳統家庭嘅結構，保障下一代喺健全嘅家庭之下成長。Tio 走到林牧師嘅桌子前，拎起支筆。你唔使勉強啊，冇強制性㗎。作為教育工作者，我都想青少年有個健康嘅環境成長。Tio 喺紙上簽名。雖然多一個簽名唔代表啲咩，但係你可以下定決心。我真係好欣慰。Tio 放低筆，深深咁呼吸咗一下。林牧師啊，有件事我想懺悔，想請你幫我。冇問題，我喺度啊，你講啊，你遇到啲咩事啊？件事唔係關於我㗎，係馮思榮。我覺得自己令佢再一次陷入危險嘅關係。不如我哋坐低，你仔細啲，慢慢咁樣同我講。兩人坐下，劇情上唔會顯示 Tio 陳述嘅內容，但透過舞台上投影出之前場次中角色嘅台詞，讓觀眾明白 Tio 正向林牧師講述 Sarah 同 Selina 之間嘅事。對唔住啊，林牧師，
我實在唔知道應該點做。由我懷疑呢件事開始，我就覺得好難受，好內疚。我甚至曾經諗過，馮思穎就快畢業，不如我當唔知咩都唔理。但係我真係過唔到自己個關。林牧師冇回應任何問題，沉默咁思考住。好多謝你啊 Tio， 多謝你信任我，同我講你嘅觀察。我可唔可以知你會點處理？我都需要向思穎確認一下佢同 Sarah 嘅接觸去到咩程度，有冇對佢嘅身心造成啲乜嘢影響？如果真係好似你講到咁嘅情況，我諗我哋會有再進一步嘅行動。我唔係想背叛我嘅朋友啊，但係我真係好想保護馮思穎。當然，呢一個係我哋嘅共同理念，你放心啦。呢件事交俾我處理啊。多謝你，林牧師。想多謝我嘅，就幫我清咗啲麵包佢啦。冇問題，我好中意食啊，甚至去到一個地步，想試下自己整。我諗我哋下一次嘅聚會應該可以做啲輕鬆啲嘅活動，不如就等我教大家焗麵包啦。第17場酒吧內，本場次於結構上將分為3個階段，由3種舞台要素同時構成，包括演員形體、錄音以及網上媒體嘅投影。舞台上嘅一切，包括演員，皆可成為投影嘅布幕。投影資訊內容多而複雜，但觀眾只可以短時間內接受資訊。每階段嘅所有元素都以同時展開、同時結束為界。階段1，準備教啦！區學校針對同性伴侶關係替代框架自信地聲明，以着他在第標注女學生與 Sarah 接觸好嘅時似溫度候，喺28聲明度以下亦會被等一日，大眾傳媒餵多少少以送動麵的標準粉，再加水存在。，保持養分，慢慢就會見到氣泡，聞到酸香。等多5至7日，酵母就 ready 用得啦。階段2，聲明中談及 Sarah 與女同學接觸的部分被人不斷放大，所以我再加們穿着朱古力粉落去。褲會，質疑另外再 Sarah 落多穿着女少少糖裝的原或者酵母因為性初侵勻，名成之後等酵母開始警方更佢嘅代謝活動，介入調查。將糖分化解成為酒精同埋二氧化碳。二氧化碳會被留喺麵團，令佢脹大，令麵包變得更加鬆軟。階段3，更多網民透過網絡質疑 Sarah 作偽裝打扮的最後用意，的變得更加繼而有彈性，討論性小眾對保留更加社會的多嘅二氧化碳，令個包要求政府更加大。暫停推出佢同性用我哋伴侶手嘅大關係替代細，再框將佢架。放喺預熱好嘅焗爐入邊，高溫會將酵母殺死，將酒精揮發，我哋嘅朱古力包就可以出爐啦。第18場接上場 ，Sarah 坐起來 ，Tio 上，見到杯盤狼藉嘅酒吧，連呢度都，招呼唔到啦。我從來都冇諗過你會遇到啲咁恐怖嘅事啊！ Sarah 站起來 Cosmopolitan 你坐啦，都已經係最後一杯啦。 ，Sarah 開始準備調酒嘅材料同埋用具。啲人實在係太打橫你啦！竟然就咁衝上台，將你喺支鋪度扯落嚟，嗰啲係啲咩人嚟㗎？仲要咩？醫生點講啊？會好得翻。咁就好。Michael 話：你轉翻個鋪位俾 Jody 屋企人，連 studio 都退埋租。所以你話咁樣值得咩？我唔係想 blame the victim，但係俗語話棒打出頭鳥。無論結果係點，依家都唔關你事，過咗去㗎啦。我哋重新調整啊，等時間過，等件事丟淡咗，你又可以重新開始。Sarah，人生不如意事10常8九，其實呢啲都係上帝俾你嘅小考驗，你一定可以捱到㗎。如果你需要啲咩，你同我講，等我幫翻你啊。一係你需唔需要揾工，幫人化妝，做 fashion design，定抑或你可以做翻老本行，做翻記者啊？為咗你，我咩都肯去做㗎，真㗎。你唔使怕醜啊？定係你驚同我講嚟係嘥氣啊？你覺得我唔會做到啊？放心，為咗你，我咩都肯去做㗎，真㗎。Sarah 將酒放喺吧台飲啦。 ，Tio 猶豫 ，Sarah 再次示意，Tio 走到吧台，提起酒
飲咗一啖之後，嚇咗一跳。哦，咁近嘅？就同人一樣，酒同嘅果汁比例唔同，味道就會唔同。保護學生係我嘅義務。或者心底我的確想佢好似變到 Judy 咁樣，因為我好驚佢會成為啲好似你咁嘅人。就等我哋一齊繼續表演落去。 Sarah 下。第19場，教研室內。夜裏 ，Tio 正在處理文件工作，有人敲門。Tio 前往把門打開 ，Selina 走入教研室。喂，呢度得翻我一個老師啊！所以呢，咁咪仲好。出去外面傾啊！恭喜你，聽講你下年升主任。我都恭喜你，終於可以捱到今日，名正言順咁離開學校。講咗咁耐，終於可以畢業。我人生之中終於冇喺學校嘅老師啦。連阿蘇 high 啲都唔考慮？唔啦，我已經受夠你哋，我要行自己揀嘅路。咁係一條點嘅路？做一個專業嘅 dancer，跳煲 dance。有冇興趣嚟做我嘅工種 Selina， 我已經畢咗業，唔好再將我當成你嘅學生。Selina 拎出一張邀請卡，推到 Tio 胸前，放手。Tio 急忙彎腰接着。你睇我 showcase，將我睇做一個人。第20場，舞台係一個禮堂，台中有一個從地柱起、十分高聳嘅十字架，喺前方放咗個水池，旁邊站着嘅係笑容滿面嘅林牧師。伴隨住音樂，pole dance 舞者 Selina 同埋將接受受洗嘅 Tio 各自從台左右上。Selina 走到十字架上鋪，而 Tio 則入水池之中。Selina 開始舞動，而林牧師開始為 Tio 受洗。呂天林弟兄，你是否承認你係個罪人啊？我係。你是否承認主耶穌基督係你唯一嘅救主？我承認。請你宣告你願意饒恕所有得罪你嘅人。我願意饒恕所有得罪我嘅人。請你宣告你係主耶穌基督真誠嘅門徒。我係主耶穌基督真誠嘅門徒。請你交叉雙手。Tio 將雙手交叉放於胸前，林牧師緩緩咁指示佢向後倒去，倒入水中。Selina 一直在十字架上舞動着，直至音樂完結，燈光熄滅 ，Tio 也沒有重回水面。全劇完。